閉門 party， 3萬蚊優惠。番茄湯但係綠色嘅，香港第一價，行咗280幾個鐘頭，歐洲人稱之為早餐。你中意食黑松露啊？特登俾你食啊！真係好啊 ，OK 啊。Hello，我哋而家嚟到灣仔。嗨，今日去一個車廠，一個車嘅品牌，大家一陣睇下就知係咩。食個飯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準備入去啦，希望你收到音啦。閉門 party。喺度睇車，趁個 dinner 未開始就喺度睇下今期有咩車。記住啱啦。先生好中意嘅活動咧，就係揸同埋車，同埋試同埋車。我喺邊啊？我要去咗你樓梯，呢個鏡頭咁低，真係好咩？好啊，OK 啊。你呢個好事啊，證明你個下口手咯。介紹下，我哋今日咧被邀請咧嚟到呢一個車嘅一個品牌嘅晚宴。我哋要 celebrate，因為咧有一架下面版嘅車。係啦，咁就係一架850，即係寶馬嘅850，咁就同一個設計師喺美國嘅設計師咧 Jack Close 就係合作咁樣。稍後我哋會見到嗰架特別嘅車，同埋嗰架車嘅車身都會特別好喎。陣間我哋有呢啲美食據聞係幾錢？好似話係好似係3萬蚊優惠，所以咁我哋有少少嘅 dress up 啦，就即係 respect 翻個 dinner 啦咁樣。一個美國嘅設計師，但係喺德國度人手拍嘅，全世界都99架。開個門嚟睇下，袁生。哦，哎呀，原來有藍色㗎，藍紅燈啊，好似番茄紅咁樣。啡橙色嘅一個 line， 用翻啲紅線，而家全部都係噴㗎，噴咗280幾個鐘頭。車尾有個 Alcantara， 係咪？哇，車尾好靚，味道研究個味道。歐洲人稱之為早餐味，特登調出嚟嘅，喺嗰啲皮咧整嘅時候咧，特登調呢一個味道浸出嚟。入面全部都紅餅嚟嘅，有2個天窗啦，有3個萬幾升嘅。再翻到嚟台，呢個係雞蛋仔，係雞蛋仔嚟嘅，但係咧一擺入口嗰下咧係好香嘅黑松露味。中意食黑松露啊？唔好意思，特登俾你食。影你嘅食相。呢個就係 lobster 嘅咩話？lobster jelly 同埋 pudding。咩話？廣東話。係啦，我係知我好少食蝦，所以俾咗個番茄湯但係綠色嘅咩味啊 ？Nice。老公今日同人講咗好多車經。好啦。